姐姐而家幫你拍片揾個老闆啊！姐姐你叫咩名啊我係 ？India。OK， 我叫你 India。India， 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而家咧45歲。結咗婚未？我離婚。離婚，有冇小朋友？冇小朋友。OK， 喺香港做嘢幾多年？差唔多7年。差唔多7年。好，第一個老闆喺邊度做嘢？喺將軍澳。將軍澳。照顧小朋友。係。照顧小朋友，有即係屋企有先生太太2個小朋友。先生前日咪喺呢度，我真係屋企3個人。即係先生太太成日即係返大陸做嘢，一個禮拜返嚟2日嘅啫。咁你就淨係照顧嗰2個小朋友。係。咁帶佢返學放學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就使唔使整俾佢食？要整啲乜嘢俾佢食？整啲咩俾佢？嗰啲俾佢飲奶，食麵包，咁晏晝同埋夜晚食飯，蒸雞蛋，煮簡單嗰啲就菜，咁蒸粟米湯。OK， 你去做嘅時候，嗰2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9歲同埋13歲。OK， 咁做咗2年之後，係咪佢哋大個啦，唔使你照顧啦咁啊？係啊。OK， 好，咁咧就轉咗去觀塘，就照顧公公婆婆，係咪啊？係。婆婆幾多歲啊？婆婆差唔多80幾歲。健唔健康啊？公公咧唔健康啊。一定幫佢沖涼，沖涼俾佢食，咁用尿片。用尿片添啊！咁你通常公公婆婆俾啲咩佢哋食啊？煮啲咩簡單餸？佢成日中意食嗰啲春魚。蒸魚。蒸魚。蒸魚係啦。蒸魚就再注意嗰啲咩啊？滾湯。滾湯 OK。咁跟住公公咧，公公90歲你做咗1年咧，佢都唔健康啦。係。咁於是乎你一個佢都唔健康啊。即係2個都唔行得咧，變咗你都做唔嚟啦。係啊。好。咁跟住咧就去咗上水係嘛？做嘢1年係嘛？係。咁但係有2個姐姐，咁2個姐姐就好難夾，所以就唔做啦，做咗1年。係。好，咁去到2019、2021就去咗牛頭角，照顧咩人啊？照顧2個婆婆。嗰2個婆婆健唔健康㗎？唔健康啊，2個。2個都唔健康啊？2個都係坐輪椅。係啊，2個都坐輪椅。 2個都坐輪椅，咁咪即係要2個你都要幫佢沖涼，又幫佢換片，幫佢。唔係，但係第一波幫沖涼，換尿片。咁但係如果出街咧，又幫嗰啲2個幫坐輪椅。但係一個第一波幫佢沖涼同埋着尿片，婆婆咧唔使。但係都做咗2年都係做唔嚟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好啦，跟住最後一個老闆咧做咗1年，即係喺寶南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公公。公公健唔健康啊？唔健康，佢瞓大氣床嗰度啊，唔喐得啊。跟住你又要幫佢抹身啊、沖涼啊、換片啊嗰啲咁咯喎。係啊，因為咧佢食嘢嗰啲唔係食嗰啲嘢啊，佢真係食嗰啲飲奶氣，係做你白嘅鼻嗰啲窿嗰啲啊。咁咪1年之後就冇做咯喎？點解嘅？佢唔喺度走咗啦。佢走咗啦。OK， 咁你就翻咗印尼啦，係啊，有大好啊，咁我睇下盡快可唔可以幫你喺香港揾到老闆啊，好唔好啊？唔該晒啊，幫我啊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